嚟，喂，肥力士，你唔使做啊，拍片啦！而家搞緊啲 Black Friday 啊嘛，唔係啊，你聽我講啊，因為咧有啲新消息關於 BNO 啊，咁係講緊乜嘢啊？有啲咩講啊？講咩係人都知啦，個個都睇晒啦，所有啲內容啊、消息啊、啲新聞已經變晒舊聞啦，仲有啲咩講咧？唔係啊 MP 咧，因為回覆咗。因為之前咧非常之擔心啊嘛，係講緊啊，佢話所有唔單止係話5+1唔變啦，仲要暫時將來唔敢講會唔會有變動，但係咧 Home Office 咧即係 Home Secretary 嗰邊咧直接 reply 咗 MP 咧，再演三講一次咧就係話關於兩樣嘢，英文同埋我哋嘅 income 喺呢一度咧係同我哋之前申請 BNO 嗰陣時咧係唔影響，亦都唔會變嘅。喂，你講咩？有冇啲咩證明先？因為唔係話講到咁嚴重喎，你個個人都而家擔心緊。你唔好亂咁講喎，因為始終呢啲嘢咧，你有冇嘢 verify 先？你有冇 send 嘢俾佢？佢有冇 send 嘢俾你？中間有冇任何 reference 先？咁你會唔會講解下究竟件事嘅來龍去脈係咩事先？件事就係咁嘅，因為咧嗰晚太太咧就真係瞓唔着。咁啊，凌晨咧，我哋3點鐘啦，我諗都傾到5點幾啦，夜晚喎講緊，跟住咧傾係關於件事，哎呀有啲咩影響咧？點搞咧？咁你知我哋一路都係擔心之餘，咁都要諗下咩辦法㗎。冇錯啊，咁你哋有啲咩辦法傾啊？不過嗰晚唔瞓覺唔係咁好咯，對身體。係啊，咁所以就同你分享下咯。嗰晚冇瞓，咁跟住咧就同阿太太啦，即係 Yuki 啦，佢就問，跟住 send 咗封信，即係都幾長下嘅。咁呢一個 email 咧就係佢本身 send 出去，咁當然我要遮住啦，始終有啲個人嘅資料喺裏邊。咁跟住咧，另外仲有一封信嘅，咁啊講咗個情況係點樣，咁我哋擔心啊嘛，咁同埋我哋認真啊嘛，咁啊亦都有提及過咧，因為始終我哋有一個 social channel 啊，咁亦都會同其他人會一齊講翻啊，咁即係希望佢可以準確啲同埋仔細啲回答咯。咁跟住咧，佢就覆咗啲乜嘢咧？佢就覆咗，咁我而家俾大家睇一睇。嗱，咁咧佢就好好。咁啊，我咧就今朝揸車，阿女送阿女翻學嗰陣時咧，佢就覆咗阿 Yuki 咧就講，就係話佢電話覆喎。佢電話覆嗰陣時咧就講話喺而家5+1當然唔變，大家都知啦。但係我哋所講嘅 B2 英文同埋嗰個 income 嗰個 contribution 嗰個 requirement 嗰度咧，咩12,570嗰啲咧係冇關係。喺今次裏邊咧，唔係影響我哋嗰批人咧，係同呢樣嘢係冇關係嘅。佢講影響嗰啲咧，係影響其他嘅人。咁跟住咧，佢話有一啲影片啊，或者有啲內容咧，再 further 講。咁跟住咧，亦都係講緊再有 supporting 咧，講翻呢件事咧，同我哋冇關係咯。當然我哋以前有個 confuse 係關於咩 income 啊 B2 啊嗰啲咧，係會話當時哇講得唔清楚喎。咁啊，但係佢哋當然啦，11月20號咧，佢中間亦都有啲對話。咁喺對話裏邊咧，其實淨係有啲文字咧，都可以同大家講下，究竟佢哋講緊嗰個移民大問題，究竟來自邊一度咧？咁喺裏邊都有去認真去同埋仔細咁去講一講嘅。咁陣間再俾你睇下啲內容啦。咁但係初步咧就係咁咯。咁啊希望借用呢個信息，借用我肥力士呢個平台咧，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咁所以啱啱咧蝦咗少少，唔好意思，啱啱唱嗰首歌啫，都唔使咁緊張嘅。咁但係咧要話俾你聽咧，就係話件事係安心啲。B2 同埋呢個 income 咧，我哋up to 而家呢個 moment MP 直接覆咗，咁都係唔需要咁擔心嘅。咁因為咧，我哋淨係保持翻我哋所有嘢得啦，我哋嘅 pathway 我哋嘅 route 完全係都冇變過嘅。咁所以咧，就算 requirement 咧都冇變嘅。咁我哋會繼續咁樣咯。咁好啦，咁當然啦，就算 MP 咧，佢都唔可以話保證 guarantee 去到發生嗰日真係完全冇嘅。但係咧，呢個係個方向問題。方向咧已經冇問題㗎啦，咁啊亦都唔會對我哋構成有其他嘅新嘅 requirement 會參與咯。咦，聽落又真係幾好消息喎！咁啊冇辦法啦，啱啱見你一開場喺度 bling bling 咁樣喺度唱晒歌跳晒舞，你知而家幾大壓力㗎啦，你都冇理由喺度跳舞㗎嘛，唱歌咁樣㗎嘛。咁但係聽落呢個消息咧，似乎又係喎。不過你都唔好啦，因為始終咧都未曾去到真實件事係點嘅。咁而家覆咗啫，
覆咗當然有 black and white 啦，咁仲有一啲佢話嚟緊都應該會收翻信嘅。其實即係本身我啦喺再上一次嘅5+1 10+1嗰陣時咧，我都 send 咗 email 俾 MP， 跟住佢真係俾封信我嘅。咁啊嚟緊咧，佢應該都會再出翻封信俾我哋。咁到時咧就再分享。咁所以記得咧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咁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咧，有新嘅 update 咧，盡快會俾你知道咁樣咯。咁好啦，不如講一講咧，究竟件事喺呢個10月20號係點樣噶啦？嗱，咁咧呢個 email 咧就係個內容啦。咁佢就話今朝就同佢 over the phone 啦，咁就傾咗，即係同阿 Yuki 傾咗個電話啦。咁啊去 confirm， 咁呢個 Home Secretary 咧就 confirm 咗咧，佢話 Hong Kongers 咧就唔會有佢哋嘅 terms of settlement 啦，或者 route to 呢個 ILL 咧係會有任何嘅改變嘅。咁所以啦，咁當然佢仲有一啲 Home Secretary 嘅 clip 啦，即係 video clip 啦，同埋佢哋當日嘅對話完整文字。你知 video 都有陣時聽漏兩粒字啦 ，video 直頭文字嘅對話咧，咁佢就 set 咗喺呢一度噶啦。好啦，咁跟住咧就 set 入去，咁我哋就撳入去睇一睇啦。咁咧嗱，佢好長嘅，佢長到咧我都冇可能咁樣完全去同大家講所有嘢嘛，因為我哋都係快 update 俾大家嘛，跟住大家就可以因應呢一樣嘢咧，去大家再做啲資料搜集啊嘛。咁啊有兩個重點啦，即係其中阿 Bobby 咧，咁阿 Bobby 咧佢就提及過呢啲嘢，佢都幾挑機噶。咁佢講乜嘢咧？咁佢通常都係咁嘅，佢啲英國人咧開頭咧就好有禮貌嘅。咁佢講乜嘢咧？佢話：喂，我都好感謝咧。內政大臣咧確認咗呢個香港人嘅5年定居路線嘅啦，咁咧呢個係一個承諾，亦都兌現咗。嗱，咁佢意思係乜嘢咧？意思就係話個議員咧，首先佢咧肯定咗保持呢個 BNO 5年嗰條 path 先，亦都表示咗咧對香港人嗰個承諾啊。咁所以咧呢個好重要嘅，佢先講清楚話：喂，你有呢個承諾，政府冇呢個反悔。咁跟住咧就後邊啦。除此之外咧，咁呢一份成份聲明，等下先啊。好，呢度，咁成份聲明咧包含咗一系列嘅收緊移民措施。好啦，咁跟住咧佢就講啦，呢個議員就講啦，嗱，除咗呢個 BNO 5年路線係一件好事之外咧，咁但係其他部分咧加強咗呢個限制，嗱，加強咗限制嘅要求啦，收緊咗移民嘅政策啦，咁所以成件事咧，喂，似乎你好似加咗啲料落去。咁加料落去係點咧？咁跟住佢就話啦，喂，我一直咧都好擔心呢件事嘅，或者好關心呢件事嘅。嗱，一旦咧涉及咗一啲個人嘅案件咧，呢個系統咧將會搞到好複雜同埋好困難㗎。咁咧佢就批評啲乜嘢咧？嗱，Boris Wave 啦，佢呢度講 Boris Wave 係咩嚟嘅？呢個字首先係咩嚟咧？呢個 John Boris 咧，佢製咗個 Boris Wave 咧，令到呢個人口上升。嗱，其實人口上升咧，當時係有3大類嘅。當時啊，咁主要咧就係話 BNO 嘅人士啦，第二就係話烏克蘭嗰邊啦，嗱 BNO 嘅 scheme 啦，咁跟住咧仲有 Ukraine 啦，跟住仲有一啲受呢個 Covid 影響延遲咗到英國嘅學生簽證。嗱，呢啲係 mainly 當時所有人都覺得係呢3類嘅啦。咁呢個 Boris Wave 咧就係話阿 John Boris 咧當時佢就係移民時期咧係一大波咧就批咗呢啲人係嚟噶嘛。呢啲人咧完全係合法嗰3類人嚟噶嘛，咁係政府去批出嚟嘅喎。嗱，咁點解佢特登講呢樣嘢咧？呢個議員，因為咧佢嚟啦，挑佢機啦，跟住咧就係話嗱，喺呢3類人裏邊咧，喺3類人裏邊，內政大臣覺得邊一樣嘢係出錯嘅，邊一樣嘢係唔應該俾佢嚟嘅。哇！佢挑大神機喎，意思就係話咧。而家好啦，你之前自己確認批噶嘛？呢3樣嘢，你自己錯邊一樣？佢想講佢字呢3樣嘢 ，BNO 錯乜？呢個 Ukraine 係錯啲乜嘢？同埋呢個 Visa 即係 Student Visa 呢度有啲咩錯？你講啊，有啲咩錯？你自己錯咗啲乜？好啦，跟住咧，佢嘅總結其實都係想講嗱，5年不變嘅啦。跟住咧，佢質疑呢個政府裏邊咧個移民政策收緊咗啦。喺呢個 Boris Wave 嗰度，呢3類人。究竟而家邊類人，你哋覺得係自己出錯，令到佢哋申請嚟嗰陣時，你估計錯誤嘅係你錯嘅？呢個咧就係個議員咧，佢就係俾壓力呢邊啦，去 Home Office 嗰邊。好啦，咁睇一睇 Home Office 點樣回答啦。嗱 ，Home Office 咧，咁啊第一句啦 ，highlight 咗佢先。好啦，佢就話咧，嗱，我已經好清楚表明㗎啦。
英國咧對香港人嘅責任咧係冇變嘅，對烏克蘭嘅計劃咧同埋佢政策咧都係唔會有改動嘅。哇，咁掂啦，升翻同之前 MP 嘅第一段啦，就係講緊，喂，你哋5+1首先唔變，係人都知啦，呢件事唔使佢講啦。好啦 ，however 啦，跟住佢咧去到2028，好啦，呢段係咩嚟嘅？嗱，呢個議員咧應該都知道啦，即係議員啦，你都應該知道啦。健康同埋護理呢個 visa， 即係原來咧我哋可能唔係好認識，有一個叫做 health and care visa， 呢個咩嚟嘅咧？佢話主要咧係成人護理，即係老人家護理呢一批人咧，佢喺27至29年間咧裏邊嘅定居嗰個數量咧，將會係大量咁樣需要去 approve 㗎。咁所以呢一批人咧，突然間有一個好大嘅工作 visa， 係呢一班 health and care 嘅 visa 咧，佢哋需要去照顧，而呢班人咧係出咗問題。好啦，咁即係佢講得好清楚。我哋頭先有3批 BNO， 我哋其中一批啦，Ukraine 啦同埋 Student Visa 啲啦，係同而家呢個 health and care visa 咧係兩樣嘢嚟嘅，唔關係嘅。而家講緊最大問題咧，就係呢班 health and care visa 嗱，都唔係講偷渡嗰班住，而家講緊 health and care visa。因為講緊係話合法申請先，而家講緊好啦，咁跟住咧佢就再講呢度啦，去到 few years 呢度啦。嗱，據呢個數據咧已經非常清楚啦，所以咧政府咧必須要採取行動，喺嚟緊咧就會去即係可以話堵截啊，係未來數年咧有個 ILR 嘅申請咧將會係數量即係激增嘅。嗱，點解會出現呢個問題咧？咁陣間要講講 health and care visa 究竟出咗啲咩問題？好啦，咁跟住咧。再 highlight 埋最尾呢一個啦，嗱，所以咧政府咧就需要延長大部分嘅移民路線定居係合理嘅，同埋咧我哋需要咧重新審視點樣嚟緊去管理呢個整體情況啦。好啦，咁即係所以咧就講咗我哋香港呢一邊咧就不受影響。嗱，咁跟住你可能就再諗翻呢度嘅內容同我哋 B2 亦都同我哋講緊嗰個關於 income 啦冇直接提及過。嗱，咁所以咧就要補充翻個電郵。個電郵呢度咧就係由 MP 同 Home Office 咧佢哋嘅溝通係另外再 confirm 咗嗰樣嘢係冇關係。咁所以咧啲 terms 係冇改變。呢度 terms of settlement 同埋 route to ILR 咧係冇改變，係 not have any changes。咁所以咧呢一度咧係俾我哋有個信心。咁而有信心咧就係有翻。裏邊嘅內容喺20號嗰陣時咧，佢中間有非常之多嘅對話，想完完全全 confirm 而家個問題不在於我哋 BNO， 所以呢個都係核心嚟嘅問題，唔喺我哋度，所以佢係未必會無端端將來突然間唔知3個月後或者4個月後喺2月話想 confirm 一份 final 先會突然間有改變咯。咁當然冇人可以改變到佢由今日去到2月中間再調整嘅。但係大前提已經俾一啲 MP 去質佢啦，質佢就係話喂，究竟問題喺邊度？咁佢問題咧都係講緊 health and care 呢一班嘅 visa 咯。咁當然偷渡嗰班係另外再一個大問題啦。咁佢喺其他地方有提及過啦。好啦，咁先講一講咧 health and care 呢個 visa 本身係咩嚟嘅咧？咁喺2020年咧，因為疫情，我哋講緊 COVID 啦，咁跟住咧就冇人喺啲護老院度做嘢。你哋知護老院係講緊越嚟越老，啲人係講緊個老人家數量係越嚟越多噶嘛，即係不至於去到激增，但係個數量係倍增噶嘛。咁跟住佢哋需要好多外勞嚟協助去做呢樣嘢，因為點解咧？當時 NHS 已經爆廠噶啦 ，NHS 係爆廠啦 ，Care Home 咧又嚟簡直係崩潰啦，冇人做嘢 ，Covid 點樣翻工咁？但係啲人要照顧噶嘛，咁所以咧佢就開咗一啲好低門檻嘅 visa 出嚟。就係 health and care visa 啦，好啦，咁跟住無端端好正常啊，你批啫嘛，你咪批咯。咁點解你要一個人要申請噶嘛？大家都知㗎，僱主要申請一份 application 就揾一個人嚟做嘢，好正常啊。但係呢個 visa 有漏洞啊，開頭個漏洞係乜嘢咧？當然而家嘅救急啊嘛，佢當時要救急，梗係要請好多人嚟啦。咁但係你救急極都啦，而家出咗咩問題咧？就係出咗你知申請一份 application 咧。佢家庭嘅人都可以嚟 ，OK，make sense， 係人都諗到啦呢樣嘢。咁所以一個 application 咧，可能3至4個人嚟都唔出奇。好啦，嚟到之後咧，有第二個問題啦，因為 healthcare 呢一個喺嗰個照顧老人家嗰度咧，個薪金係非常之唔理想嘅。咁係人都知啦，如果我轉一轉去揾第二份工啊 ，open 啲，首先一啲嘢。喺工廠做嘢，你同人換車胎整一啲嘢，嗰份糧都已經高過你喺 home care 入邊做，同埋唔使做嗰啲唔想做嘅嘢啊嘛。
咁所以佢哋喺犯法嘅情況之下咧，佢哋都轉去第二份。嗱，轉咗去，其實你知你嚟嗰啲人咧，你估真係你要個個月去同政府 update 咩？唔使打簿啊嘛，冇呢啲嘢噶嘛。咁總之佢到最尾去到申請 IR 嗰陣時先諗啦，佢會諗嚟到嗰陣時，咁啊梗係做到咁上下嘅走啦。佢好啦，佢哋就走，跟住咧第二份 application 又上，跟住咧有第二個 family 又嚟，跟住轉頭又走，又無限 loop，所以就爆大咗件事啦。好啦，中間就收唔到，亦都停唔到，因為咧而家係繼續揾佢翻嚟咧，但係發現 fill up 咗，跟住嗰啲人又唔知去咗邊度喎，跟住 fill up 咗又唔知去咗邊度喎，咁個 cycle 就不停喺度 loop 啦。其實幾年啫嘛，好難控制噶嘛，你都知一開咗呢件事嘅話，咁但係控制唔到，咁導致乜嘢咧？導致咗而家仲有一啲中介，佢哋不停係點啊？用1萬磅至2萬磅嘅移民中介去幫佢哋 promote 佢哋，做一啲假嘅工作俾佢哋，令到佢哋好容易就過到嚟啊！咁所以個量咧就不停喺度，個 supply 真係好大啦。咁啊搞到呢班咧已經控制唔到，就係嗰個爆炸性湧入，就係呢個問題咯。所以尤其是去到27、去到29年嗰陣時咧，佢哋嘅 RLR 嗰個總數將會係暴增咯。咁你知2020佢哋開啫，搞埋啲中介啊，搞埋其他人啊，咁啊最 peak 嗰陣時就係2022啊咁上下。咁所以27去到29咧將會最勁，所以佢哋一定要 stop 啦。嗱呢個咧就係佢哋嗰個關於 health and care visa 嗰個好大嗰個問題咁樣啦，咁啊，所以喺呢個情況裏邊咧，就要俾大家知道咯。咁而家將嗰個矛頭咧，都係移翻走先。佢哋而家唔係針對我哋 BNO， 咁所以 BNO 咧喺個 email， 咁就算 MP 都叫我哋 keep 翻 record 嘅，就係話咧佢哋係話冇任何嘅 terms of settlement 啦，同埋 route to 咧 IRR 咧係會 change 嘅。咁啊，所以叫我哋放心。咁當然佢冇提及過話將來唔可以改，但係人都知啦。我哋香港人點會唔知你隨時改啫？英國人中意改一改㗎啦，係咪先？但係改得嚟咧，大家都要可能俾翻個 like， 唔係俾個 like 我咁簡單，亦都唔係俾個 like 或者 subscribe 我 channel 咁簡單。希望你俾個 like 我太太，亦都希望俾個 like， 就算係我 like 條片，因為我會 send 翻俾 MP 話俾佢聽做到嘢。即係其實我都會讚佢㗎，好簡單啊嘛！人哋真係做嘢喎，我係咪應該讚翻佢先？同埋我想再 follow up， 點樣 follow up 咧？嗱，你喺下邊留啲言啦，即係正路你留啲好言啦。如果你打英文嘅更加好，因為肯定佢會睇。咁你留言咧，咁跟住就講一啲即係 thank you， 尤其是 thank you 嘅 MP， 陣間我俾你大家知埋呢個人個名，你 thank you 佢。嗱 Julia 呢個人，Julian Buckley 呢個咧，你 thank you 佢。咁跟住咧，我就將呢個 email， 我就將我個 video 咧 send 翻俾佢睇。咁跟住咧，佢就會更加做嘢。咁我會再 follow up 啲乜嘢咧？我 follow up 就係話係啊，多謝你喺電話 over the phone 咧，你可能同我哋 confirm 咗個關於 B2 同埋嗰個關於 income 啦。不如你可唔可以再 written 咁樣 confirm 我哋啊？咁我哋會再 follow up 佢咯。咁希望咧佢會再寫，到時咧你 subscribe 俾我 channel 啊嘛。咁所以一有新嘢嘅話咧，我再有另外一條片出咧，就話埋俾你聽。究竟嗰樣嘢係點樣咯？咁啊，件事都值得即係開心啊！打個邊爐都好啊！即係雖然我哋唔可以話成功喺爭取到任何嘅嘢，只不過其實可能係我要 clarify 啫。係咪？我 clarify 咗啲嘢，我哋安心咪得咯。咁我最緊要瞓到覺啊嘛。我哋嚟呢度最緊要瞓到覺，最緊要開開心心，可以生活到小朋友翻學啫嘛。唔好俾任何壓力大家咯。咁啊，字眼上咧，你都知啦。我唔係法律人，咁我好難講話點樣用法律嘅形式去保證大家。但係我哋有知嘅嘢咧，我哋亦都係盡量可以希望大家透過呢個平台，即係透過肥力士嘅 channel 咧，俾大家盡快知道咯。咁啊，希望將呢個我哋嘅知情咧，都盡快俾你知。都係今朝發生啫嘛。8點幾就已經 call 阿 Yuki 啦，咁所以我覺得非常之好咯。希望你俾個 like 我哋啦，跟住俾個留言啦。你越多留言咧，個 YouTube 會越散得出去多嘅。咁啊，希望多啲人會知道呢個信息。希望留言咧唔係留俾我，希望你留俾嗰個阿 Julia。咁跟住咧，我會將成個 video 咧將佢 send 俾佢嘅啦，好冇？咁啊 ，thank you 你哋，記得 subscribe 啦，多謝你哋啦。咁下次再見，拜拜。有冇發現咧？每次匯錢嘅時候咧，個匯價都係好鬼差嘅，唔啱價位嘅，蝕幾千或者幾萬蚊都唔出奇嘅。而家終於有解決方法啦！Patreon 嘅會員咧，贊助所有香港人咧，免費可以攞得匯率資訊電郵嘅嗱，少於20秒嘅快速登記咧，就每星期可以收到走勢圖啦、強弱指標分析、
令到你咧可以預早作呢個兌換嘅準備嘅。嗱，賺盡匯價嘅。睇埋今條片先，下邊 description 咧有登記嘅連結㗎啦。嗱，為咗多謝所有 Patreon 會員，你哋會自動升級 LSTM 嘅 AI 匯價分析資訊嘅啦，密切留意電郵。如果你第一次睇我頻道嘅話，我係肥力士 Sir，前中港數碼企業嘅 CEO 超過20年嘅啦，協助超過20間500強嘅企業同埋國際知名品牌咧提供數碼方案嘅項目咧，亦都喺紐約成功奪取數碼金獎嘅，亦都係前大學講師，專科商業、理財、數位運算，由2017年起咧喺中環積極推廣關於量化自動交易策略機械人嘅。嗱，網上 Masterclass 咧，我專注實戰加理論，將學術同埋社會結合嘅。我嘅頻道會講一啲書本學唔到嘅資訊，請俾個 like 同埋訂閱頻道，亦可以成為 Patreon 嘅會員支持頻道嘅發展。